好，大家好，歡迎嚟到拾荒者咁，收翻我大家做緊嘅就係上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或者 Patreon 啦。大家好，我係阿 Tim。Rita， Thomas 啊，咁今日有咩有趣嘅話題呢？就係關於呢個 Andy 老師嘅。咁其實我係唔知邊個 Andy 老師嚟嘅，直到佢上個新聞。咁呢嗰幾日呢，就我不停咁見到啲人話叫人哋呼籲啊，去 subscribe Andy 老師嘅 YouTube。咁我了解完咧，亦都睇佢條聲明啦。咁大約就係其實佢本身咧係另一個有200萬訂閱嘅 YouTube 頻道嘅其中一個 host 嚟嘅。咁佢就同佢嘅女朋友啦嗰陣時，咁而家就係咪叫嘉玲啊？佢條女，即係佢 X 而家就係啦，冚嘉玲啊，係啊，咁樣咧就一齊開噶啦。咁但係嗱，都係嗰句，呢個係佢嘅版本嚟嘅。咁我相信每個人有每個人版本，但係你選擇信邊個就自己決定啦。咁佢咧就講咗佢嘅經歷啦。咁因為佢本身就同條女溫咗10年到啦。咁一直咧佢講翻就係其實佢係出糧嘅。咁唔係因為佢係員工，而係因為嗰陣時咧佢哋啱啱做 YouTube 嘅時候都仲細個。咁咧佢就信咗呢個前準佢視為嘅岳母啦，前準外母啊，係啦，好似真情咁樣要搞清楚啲關係啊。佢嘅前準外母咧，即係佢女朋友個老母咧，就有做生意經驗，咁所以咧就決定就唔知邊個提出嘅，我都唔記得咗。總之又開間公司，就交俾人哋打理住先。咁佢同條女就做幕前啦，咁就搞9至10年度啦。咁就好可惜分咗手，咁都要睇條數㗎，係咪先？咁一唔問由自可，一問咧就好撚神奇嘅。原來間公司咧佢淨係佔1/4嘅啫。係啦，佢條女咧就即係佢個 X 咧就佔另外1/4，反而個唔撚關事外母咧，前準外母咧就佔1半嘅。咁都唔緊要啦，睇數睇亦都睇唔到，但係咧就俾人哋要求呢個股份轉讓啊，同埋要簽啲聲明話唔准公開間公司內部嘅事，咁梗係屌老母啦。因為其實咁多年咧，佢人工咧就係出3至到5萬新台幣，即係幾千蚊港紙至萬幾蚊到啦。咁有若干嘅年終花紅，咁但係咧，以各方人士透露咧，即係如果你喺台灣做過百萬 YouTuber 咧，好似嗰個阿迪啊，即係教人講英文嗰個咧，話你最少揾到1億台幣嘅喎。係啊，冇錯。阿做 Man 嗰陣時咧，仲道歉話嗰陣時佢見到阿 Andy 啲片咧，好窮好寒酸，住間勁細嘅房，仲要同佢講話你唔使扮窮喎，我哋都係過百萬嘅 YouTuber，我知你賺幾多嘅喎。跟住事後發生咗呢單嘢之後，先知道原來佢係真係好窮咯。係啦，咁跟住就佢嘅要求好簡單啫，就即係希望即係佢個前準內母交代翻件事，同埋唔該分翻佢應該有嘅錢出嚟咁樣啦。咁因為佢話其實咁多年咧，佢連埋全部嘢，佢計呢條數咧，佢淨係袋600零萬新台幣啫，咁就肯定就唔止呢條數嘅。咁佢講完之後咧，佢啲訂閱就係咁喺度上啦，甚至乎而家佢啲 subscribe 咧係多佢原先嗰條 channel 嘅。係啦。咁咧過咗幾日之後咧，佢個前準外母間公司出咗個聲明。咁老實大概都係嗰幾個意思，我覺得好撚好笑嘅，即係佢覺得個聲明好似好撚過癮咁啦，但係我覺得好撚好笑嘅就係咩咧？佢承認佢係佔1半嘅，個原因就係因為嗰陣時年少無知啊，見佢哋即係驚佢哋唔識理財啊。咁另外佢就話Andy 老師嘅嗰條數就唔啱嘅，咁有啲咩就交俾會計講啦。咁第3就話人哋恐嚇佢，其實佢有6點嘅，但係我覺得重要嘅呢幾點啫。咁樣諸如此類咁樣啦。咁 Andy 老師聽完咧就即刻回應翻佢，因為好多邏輯問題嘅，即係例如佢又講到好似佢間公司佔1半係為人哋好咁，撲你個家人哋而家大個咗啦，你唔俾翻人哋，同埋人哋叫你對數嘅喎，你話人哋條數唔撚啱，而家係差10萬定差1000萬先？如果差10萬嘅，咁屌你老母啦，你咪係食個大粉。但係如果你講緊差，可能 Andy 老師袋得多嘅，咁可能 Andy 老師唔啱喎，咁你咪攞條數出嚟睇咯。而家人哋都係問你攞數啫嘛，咁屌撚完佢繼續潛水啦。咁最新消息就係咩咧？佢個女就話呢單嘢唔關我事，唔係我跟開嘅喎，即係好似你翻工咁樣。咁就話唔係我跟開喎呢單嘢，跟住咧就話呢嘢都係我老母搞嘅，咁咧我同阿 Andy 都係出嗰份糧嘅一樣嘅，咁同埋嗰單嘢我唔係跟開啦嗱，但係而家我開咗個新 channel，係啦，咁就唔關我老母事嘅，我獨立嘅，唔關我老母事嘅。咁咧佢亦都做咗個嗱，佢呢個係佢文字聲明啦，咁佢
拍嗰條片嗰個聲明我就未睇嘅。咁但係其實大家都唔撚信佢嘅。第一，佢覆得太遲啦；第二，屌你老母嗰個你老母嚟嘅喎，係嘛？即係就算你同個 Andy 出同樣嘅糧，嗰個你老母嚟嘅喎。第三就係咩咧？個 Andy 就好撚寒酸，佢好似一直都覺得好撚富貴嘅喎。係咁樣都係新名牌㗎。係啦，咁大概件事就係咁樣啦。咁咧交俾兩位啦，係啦，你哋可以分享下先。即係你如果睇翻，即係你話阿嘉玲佢嘅富裕程度係去到邊度咧？咁如果係睇翻嘅話，就係全家都富裕啦。就係 Andy 咯。只有因為 Andy 唔當係一家人，所以其實就張家全部都非常之富裕嘅，包括佢個妹啦，即係啲人抄翻佢個妹出嚟，咁就發覺阿妹而家個樣係唔同晒嘅，即係應該係總之喺呢段時間裏邊過得非常之和味啦，即係個樣已經有好多唔同程度嘅醫美咁樣嚟處理過啦。微嘟啊，嗰啲叫做而家叫微嘟啊。係啊，未 do 啊，但係你慢慢微下，其實你見到個樣都已經有住翻天覆地嘅分別啦。咁跟住佢個細佬就開咗6間嗰啲叫做炸雞鋪啦，跟住仲要俾人哋發現咗佢咧喺度轉嗰啲合約嘅漏洞，然之後咧就幫佢做 marketing 嗰啲咁嘅公司咧，全部一個崩都分唔到。跟住佢阿媽嘅話咧，其實之前咧都係牽涉到好多一啲學校欺凌嘅問題，然之後都話佢係啲啷禮嘅家長嚟嘅，咁所以又或者係可能咧，再將阿嘉玲佢可能咧拍嗰啲片啊嘅每一件衫都有去稍為去即係 check 過啦，即係例如佢可能最經典嘅一套嗰個咩蜜月奇鋪鋪啊。嗰個咁嘅宣傳片咧，佢嗰件衫已經係萬幾蚊台幣咯，即係你本身你望落去就係普通，即係一啲家居服啊咁樣啦。咁但係原來都即係如果換翻做港紙都千幾蚊，幾千蚊港紙一 set 衫咯。咁即係一件咁樣普普通通嘅衫嘅話，望落都好似貴過Andy 佢一個月嘅嗰個房嘅租金咯，咁同埋另外有一個側面描寫到Andy 嗰個即係嗰個嘅生活非常之拮據嘅其中一個側寫咧，就係佢而家就去正式去告阿張家啦。咁告阿張家嘅時候，佢係好似申請法援嘅。咁但係其實根據即係嗰啲即係幫佢分析嘅人咧，咁樣去講咧，就係嗰啲法援係需要有一啲好嚴謹嘅入息審查啦。咁所以其實 Andy 真係非常之拮據，真係綜援以下嘅嗰種收入先至可以申請到呢種法援咯。咁而根據 Andy 去描述翻自己可能個家庭狀況咧。佢嘅屋企人就可能問佢：哇，其實你已經過百萬嘅訂閱啦，其實你應該可以即係叫做為我哋呢家人可能買間豪宅噶咯喎。咁點解到而家你都交唔到家用啊？點咁樣，甚至係因為錢銀嘅問題咧，就導致佢同屋企人咧鬧咗一場好大嘅交嘅。咁所以嗰個嘅貧富差距亦都係即係阿嘉玲佢完全冇辦法去反駁嘅其中一個原因咯，亦都其實去到而家嘅話，嗰陣時我哋喺 group 嗰度都仲怕話會唔會炒車啊？可能有反轉咧，可能張家有辦法即係反駁都未定咧。但係去到而家呢一刻，你見到一個反駁係咁軟弱無力嘅時候，其實即係簡單嚟講，真係攞咗Andy 呢個男朋友嚟去做一個血汗工廠，屈咗好耐，以為純愛戰士係會純愛到底嘅，點知原來個傻仔有一日會醒咁樣。咁所以其實去到而家都已經點講咧，已成定局。咁所以我哋就趌個頭出嚟就講呢件事咯。係，我見好多台灣嘅律師嘅 page 啦，都告誡同行，就千祈唔好幫呢個張嘉玲一家接 case，唔好亂咁幫咯。一幫咧就好容易變成公關災難咯。係啦，咁已經係已經有人喺幫張嘉玲出聲明，嗰律師嗰間律師公司個 page 咧，已經炸爆咗佢個留言咯，已經討伐緊佢哋嗰個律師行。咁戰還戰，但係我覺得其實喺錢銀上都未必可以真係追得翻佢哋筆數咯。
因為始終因為你係其實一間公司嚟咧，你賺幾錢條數你做嘅啫嘛，同埋又咁講，你只要將你屋企啲 expense 抌撚晒落去嘅話，其實間公司可以冇錢賺㗎。係啊，同埋阿 Andy 即係簽嗰啲合約啊嘛，咁所以即係如果喺錢銀上、利益上真係追唔翻咯。咁而家唯一好啲嘅就係佢真係可以拎翻個名，咁去起個新嘅地盤，大家都幫佢咯。但係錢銀上真係未必追得翻。錢我覺得其實基本上係一定追唔翻佢先至拍呢段片啫。即係如果你話錢銀話好有把握追得翻嘅，咁本身你喺法律嘅層面上面已經可以處理到呢個問題啦。即係如果喺呢一個事件嘅態度，其實一開始到去到而家中間，我都偏向同情嘅。即係點講咧？就係因為嗰個人你太過親密啊嘛。咁雖然你話21歲，其實都係一個成年人啦。咁但係對於一啲好親近人佢嘅父母咁樣，即係類似let's say 啦，可能我以前細個去咗人哋屋企玩咁樣，咁人哋阿爸阿媽咁，我都唔會覺得佢係害我噶嘛。咁跟住之後，咁佢真係害我咁過咗，可能佢都有講過話，佢查嗰盤數都唔係分手之後開始查嘅，佢話一齊咗6年之後開始查嘅。咁其實你都見到，其實我諗開始查數嘅時候，其實有啲位，我覺得佢都覺得唔對路咯。例如 let's say 就係可能你見到佢話抄翻以前啲相啦，明明成家人食飯嘅。咁然之後佢自己揸機咁樣影相就話啊，我哋一齊去食飯啊，請你食飯啊咁樣。跟住之後，但係老豆去 retweet 個 post 嘅時候咧，即係可能即係將張相轉發到佢自己個 page 嗰度嘅時候，就專登 cut 咗阿 Andy 喎。我諗其實係好多一啲好細微嘅嘢，令到 Andy 覺得自己不被接納咯。咁所以其實你慢慢可能唔想去追究嘅，你慢慢想去查核翻，咁你都會想像到其實嗰個關係，即係嗰個爭執會係發生咩事咯。即係可能你 Andy 覺得唔開心啦，就話啊點解無啦啦我俾人 cut 咗張相㗎？啊點解你阿爸阿媽對我態度咁差㗎？咁你女朋友都會安撫你，就會話其實冇乜嘢嘅，佢哋即係可能佢哋冇咁差嘅，你唔好亂諗嘢啦。甚至調翻轉頭情緒勒索你話啊，其實我覺得你咁樣好小氣咯，男人老狗咁樣，我真係計較我阿爸阿媽做po 張相，你會唔會小氣啲啊？即係可能其實你都會想像到好長時間嘅一段時間，佢哋都係承受住好多一啲 PUA 啊，即係 gaslighting 啊等等嘅乜嘢啦。然之後就即係一筆帶過咁樣咯，去到最終忍無可忍啦，真係分手啦。跟住之後想對簿公堂嘅時候，就直情踢走埋阿 Andy，就直情唔俾佢 log in 所有嘅 account 咁樣，即係嗰陣時先至冇彎轉，咁先至逼到阿 Andy 咁樣嚟去同你死過啫。咁同埋再加上其實我覺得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幾多片啦，就係網上去流出一啲即係可能以前過去重量級可能嘅 fans 咧，就 cut 翻啲節錄片咧，就講到話阿 Andy 可能話即係想好似有啲即係嘅嘢想求婚咁樣咧，跟住阿嘉玲喺一個鏡頭面前話我會拒絕㗎喎。又或者係我哋中意嘅類型嘅話，我唔係一定中意你呢種類型，我先中意你㗎。例如我中意你嘅原因係工具人咁樣啦。我唔清楚男士嘅角度係點睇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如果喺鏡頭前你咁樣講，我都幾嬲喎。而家睇翻轉頭，咁都係事後孔明啦。但係佢好多言語上嘅其實都好假咯。係啊，即係睇翻個人好嘔心，即係以前好多嘢都好做作，同埋佢俾人踢爆過，佢喺個22歲嗰陣，應該未同 Andy 一齊嘅，應該仲讀緊大學。但係佢本身喺大學有個男朋友，咁但係佢都走去去玩啲大陸嘅，即係喺大學有個男朋友，但係走去大陸去玩上啲相睇節目啊。即係係啊，即係甚至係同啲男嘅參加者告白又成啊，又或者攬即係我覺得攬有冇？我記得佢係俾人拒絕咗嘅。我覺得嗰個
男嘅參加者好有眼光，拒絕咗佢。咁我覺得係啊，你可以睇翻佢勁囉。咁我覺得嗰個人係有眼光嘅。咁但係我覺得佢喺有男朋友嘅時候都做啲咁綠茶嘅嘢，我覺得佢都真係唔係一個會為另一半諗嘅人咯。謙哥咧？嗱，其實我唔係話撐條女啊，不過我覺得有啲嘢係，例如佢上親，我覺得屌你咩上親節目揀到撲街噶啦，你即係真係戇鳩啲先以為上開花，結果啲過上去根本就係想紅，係嘛？過上去根本就想紅。所以嗰啲我覺得還好，但係我諗法就係好明顯個女方就好強勢噶啦。我自己覺得成件事最戇鳩就係我之前有做節目都講過，就係慳埋啲乜撚嘢閪錢嘅，人哋有幾多你分翻俾人哋都唔會搞成咁。講真，佢個女係有名氣嘅，你出嚟代言都唔止呢條數啦。即係當然，即係我唔止呢條數，意思即係長揾長有咁解啦。即係可能條數真係好大啦。我當阿迪講係啱嘅，我當佢嗰度1億新台幣到啊。你扣埋啲成本又剩，你最多咪俾幾千萬台幣佢對抹嘅話，你擺明滾鳩條僆仔，你即係焗鳩佢爆鳩你嘅啫。你以為真係可以潛水冇事？我講潛水冇事。好早嘅時候咧，阿 Andy 佢哋俾個姿態人都係覺得佢好好恰咯。咁跟住之後，當你恰得佢第一日，恰到第二日之後，你慢慢就以為佢係冇反抗能力咯。我同意嘅，因為好多時候啲人覺得我讓咗你啊，就 OK 啊，咁人哋應該係會感激你啊，或者係諸如此類啊，千祈唔好咁樣諗，千祈唔好咁樣諗，人哋會覺得係理所當然嘅。即係我舉個例子，我識冚家產咧，成日玩女人嘅，咁每次咧佢都會對住個咪話，即係我講明我係咁嘅喎。嗱，我200% 肯定咧，除非嗰啲都係出嚟玩嘅女啦。如果唔係嗰啲，對方可能會覺得，哇，你咁樣我都同你喺埋一齊，咁你應該會感激我啊。對方唔會咁做啊，我同你講啊。對方只會覺得我係表明咗個立場，佢並唔會覺得你感激㗎。呢樣嘢係 apply 落所有嘢嘅，即係好似我哋今日講 Andy 老師咁，可能佢會覺得，喂，咁我都為佢做好多嘢啊。我200% 肯定嗰家人係覺得係應份嘅。我講俾你聽，我係咁嘅喎。即係好似佢唔知做節目話表白，跟住條女話當佢工具人嗰度啊嘛。我同你講啊，如果唔係攋咗呢鑊咧，可能嗰條女受訪問就會話：我講咗嘅喎，我咪當佢工具人咯。咁佢自己做埋，你怪得邊個？我200% 肯定佢係咁諗嘅。點解啲人會講啲咁嘅説話？兩個原因：第一，佢自撚私；第二，佢根本就唔撚理你感受，因為佢覺得呢嘢係應份㗎嘛。咁當然佢唔一定對個個都係自隱私或者唔理你感受嘅，但係佢一定唔理嗰個人感受咯。係啊，所以呢件事奉勸大家嘅就係唔好覺得你喺某啲事上面忍讓咗別人或者褪後咗一步，對方就會唔好用感激呢個字，或者係佢會記在心裏，佢唔會記在心裏，佢覺得係應份嘅好多都，就係咁。係咯。即係如果你話去到呢一度嘅話，你話會唔會怪嗰個男仔咧？其實或者係當局者迷咯，即係我哋覺得啊，即係佢戇居啫。咁但係其實可能當你成家人，佢一家人都幾多個人啊？3子弟，再加2個再加埋個阿爸媽，即係你5個人，咁你就會覺得嗰5個人好似講得好有道理，跟住之後你就即係你就唔係好知點，你係咪覺得你會質疑自己係咪做錯嗰個咧咁樣？咁你甚至可能有時會說服自己，跟住自我感動，然之後就不其然就俾人 gaslight 咗都未定咯。出奇㗎，又係嗰句啦，即係好似呢件事咁，其實呢條仔算精㗎啦。即係我覺得佢啲嘢度過嘅，度過唔係話佢佢屈人哋，而係佢諗過應該佢諗清楚點講先行出嚟咯。咁所以我覺得反而嗰家人係好啦戇鳩嘅，係可能佢圈子都係自己人，都係嗰啲親人，所以佢覺得屌我啲嘢係白紙黑字有晒文件你咬我食，但係
畢竟你係即係佢好似唔撚記得咗佢個女係食呢個 media 嗰行飯噶嘛，你同呃鳩嗰個僆仔有咩分別啫？而家喂人哋唔撚係喂，就算你話喂老實講，就算你話佢淨係佔嗰間公司25%，你係咪應該都分翻25%嘅錢俾人哋先？係咪先？我未撚聽過有門生意係我有股份嗰10年冇撚分過錢嘅，除非屌你老母嗰盤生意10年都唔撚賺錢嘅啫。係即係我就 PD sure 即係好明顯而咁嘅情況唔係啦。咁一係你條撚樣使撚晒啲錢落去自己度，同埋有句好撚閪噶嘛。我係經過呢個程序咧去踢走佢，撲你個街，你即係恰鳩人啦而家。即係佢好似唔係，佢好似覺得啲嘢啱規矩，只係法律上咬你唔食啫。有時，但係唔等於你嗰件事係做得啱噶嘛。OK，即係你見到佢嗰個行為都幾絕下嘅，因為撇除咗啱先所講嘅，即係明明人哋係即係無啦啦自己攞咗50%股東啊，跟住之後咬我食嗰啲咧，其實佢都離譜到咧，佢已經去到後邊唔演啦。佢係將所有一啲用呢個重量級呢個名義可以賺錢嘅嘢，包括佢哋嘅嗰個商標啦，嗰啲咩賬戶啊等等 Telegram 嗰啲merge 咧嘅名咧，唔係落個公司，而係落佢自己個名喎。即係其實係嗰種好傳統咧，嗰啲閪公司咧，用到盡食到盡嘅嗰種咁嘅人咯。我有聽過，其實係台灣嘅老細係真係咁閪嘅，即係佢似係嗰種咧，即係喺呢一行裏面打滾得好多，知道點樣可以攞到盡、舐到盡咁樣咯。所以真係係啊，即係佢就咁樣嚟去屈一個毫無防備嘅僆仔，其實真係，即係我諗緊嗰陣時嗰個情況係點咧？你仲要見到一個同咗你10年即係一齊嘅女人，佢係默許咗佢阿媽做啲咁過分嘅事喎。咁佢本身條女都戇鳩嘅，好似信邪教噶嘛。佢本身條女係戇鳩嘅，即係戇鳩。但係我唔係戇鳩，唔係一個藉口嚟噶。屌，即係好似啲人好撚中意講，我係即係屌，我係咁樣意思噶啦，我係撲街噶啦，我係咩？屌你老母，你好似講到你係咁，你係大撚晒咁樣嘅，戇鳩唔撚係大撚晒嘅。你承認自己係個戇鳩，承認自己做錯，承認自己唔好，但係前提係你承認完之後，你要接受人哋對你嘅批評咯。同埋有啲要有嗰個嘅行動咯，都唔覺佢有咩悔意根本就係咯，又唔肯交翻啲錢出嚟啦，亦都唔肯真誠同 Andy 道歉啦。去到最後呢一刻嘅話，佢都仲喺度嘗試喺度 defend 自己，去即係去向呢一個即係嘗試係講話阿 Andy 做得唔啱嘅點咁樣。同埋其實你講起咧呢個叫做阿嘉玲呢條女咧，即係其實雖然咧你話而家 Andy 佢即係都即係輿論都喺佢嗰邊啦，但係其實我自己有即係我因為其實我認識重量級呢一個咁嘅 channel 咧，其實唔係因為即係嗰啲片有幾好睇嘅，而係佢之前咧阿嘉玲呢條女咧話佢即係應該係信邪教啊嘛，咁所以我先至稍微睇一睇佢嗰個 channel 嘅。咁嗰陣時睇嘅時候已經覺得呢一個 channel。即係坦白講，我覺得真係有咩咁好睇咁樣啦。即係其實都係講啊，你講咩啊？你大概係邊個時間可以睇啊？幾多年前或者幾多個月前？我咪就係嗰陣時發生咗咩蜜月期鋪咁樣咯。即係其實係上年年尾，我記得好似係。哦。咁係啦，咁我就睇啦，因為嗰陣時覺得佢好鬼，咁然之後嗰啲自奇七七啊。因為講翻個前因後果先，就係嗰陣時咧就講話咧好多一啲 YouTube 嘅一啲台灣網紅啦，咁咧佢哋就個個咧都話自己係入咗一個叫 ASK 嘅心靈組織咁樣啦，咁然之後入咗去心靈組織之後咧嘅人咧，包括係有啲咩咧，就係嗰啲咩展榮啊、展瑞啊，咁而當中其中一個好受關注嘅角色就係阿嘉玲，咁然之後阿嘉玲佢就因為嗰陣時咧係啱啱知道咧，原來佢係同阿Andy 分咗手嘅，
咁跟住之後咧，咁佢咧去推廣自己個 channel 嘅時候咧，就發覺佢第一條片就嗰個咩蜜月期泡泡咧，嗰啲行為就好詭異，即係可能成日強調話我哋之間有一啲好特殊嘅一啲聯繫啊，我哋咧相信已經係呢個嘅冥冥之中咧有一啲有好神秘嘅力量喺度互相吸引啊咁樣，跟住又或者佢以前可能。即係成日都喺度吹捧一啲咩天使數字啊，又或者係一啲好神怪啊、好身心靈嘅一啲內容咁樣啦。咁所以嗰陣時係好多人覺得佢好怪之餘咧，另一方面就係覺得佢係因為承受唔住同阿 Andy 呢一段分手嘅即係情傷，咁所以咧先至會咁樣黐咗線嘅。咁再加上因為佢哋係網紅嘅身份啦，咁所以咧就即係佢哋心靈課程嘅最後一個階段就係要拉一啲相熟嘅人入會啊嘛。咁因為佢哋作為網紅，其實佢哋有咁有影響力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就係可以拉好多人入會咯。咁所以就令響起咗一個警號，就覺得佢哋呢一個行為好危險啦。咁甚至跟住大家就好，即係嗰啲台灣人就係咁攻擊佢啦，就話哇，你哋班邪教啊，即係邪教撚，仲要作為網紅，跟住之後用你哋嘅影響力嚟屈更加多人入邪教啊，即係吸引更加多人入邪教，搞到佢哋萬劫不復啊，咁樣就屌鳩佢哋啦。跟住嗰陣時，佢哋仲要即係好輕佻咁樣咧，仲要唱一首歌就話我就是被洗腦咁樣噶嘛，咁然之後所以咧就覺得所以嗰陣時已經對嘉玲呢一個女仔印象非常之差啦，因為其實以前我唔清楚大家即係大學嘅時候咧，尤其是總之中學畢業大一大二嘅時候咧，係特別多朋友無啦入咗呢啲課程噶嘛，即係我係香港都有嘅，即係咁，但係問題係佢哋，即係我有見過一啲非常之閪嘅人，佢點樣去屈啲好朋友去入邪教，一嘢使碌咗可能成8萬蚊咁樣啦，即係大學生，喎，大一大二碌卡碌咗8萬蚊喎，即係差唔多10萬蚊喎。咁樣，跟住我嗰陣時，我淨當街屌鳩佢，我真係，所以我對於邪教啊、身心靈課程已經有好大嘅即係戒心同埋好大嘅反感啦。咁再仲知道佢哋係作為一啲網紅啦，一啲咁有即係算係比較有影響力嘅人，然之後戇鳩到去邪教，即係上邪教，仲有啲咩，仲要咁輕佻話啲咩，我就是被洗腦咁樣。咁所以我本身已經對嘉玲呢條女係非常之有戒心噶啦。咁跟住之後去到而家呢一個，咁但係佢唯一一個遮醜布就係，可能係因為一段咁長達10年嘅感情，突然間完咗喎，咁可能一時接受唔到，所以入咗邪教，誤入歧途。呢個係佢唯一嘅遮醜布咯。去到而家佢連唯一嘅遮醜布都冇埋咯。咁所以我見到佢哋而家咁。即係一無所有，我都真係坦白講都幾心涼。所以就話應該追唔翻筆錢㗎啦，咁但係而家好似都有第二個角度賴嘢咯，即係好似稅局開始追查翻佢哋啲冇交嘅稅、偷嘅稅，咁所以佢而家都應該幾頭痕，即係要計一盤數出嚟，或者一次過嘔翻筆錢先搞得掂咯。如果佢係要嘔一筆錢出嚟嘅話，都係事少。即係其實坦白講，真係錢可以賺翻啊嘛。但係而家好明顯，佢哋所有嘅業務其實都會俾人哋都癱瘓咯。即係嘉玲呢個名其實已經係同八婆、綠茶、智障、邪教已經畫上咗個等號噶啦。基本上係冇可能再係做一個台灣嘅網紅咯。同埋坦白講，就算即係雖然咁樣，好似都有鬧埋 Andy，其實我真係覺得佢以前重量級嗰啲影片都唔係有咩營養，佢有好有價值，可以喺第二度再發展嘅東西咯。即係例如啦 let's say 啦，可能有啲乜嘢，即係如果你話你要東山再起嘅，啲人話可能好似鍾明軒咁樣投共啦，得唔得啊？唉。即係我想講係華人圈子裏邊，其實即係雖然你係大陸啫，即係你話投共好似講就好容易，但係其實想講其實大陸人都睇到呢件事嘅發展噶嘛。
咁嘉玲係咪真係有才華到可以即係抹除呢個黑歷史咧？即係例如可能福原愛咁樣，即係以前佢即係有好多嗰啲叫做名譽掃地嘅，咁但係咁去投共，咁但係至少人哋真係即係奧運乒乓球選手啊！但係你而家呢一個嘉玲，我真係睇唔出佢有啲咩才藝可以有其他嘅發展咯。咁你哋嗰家人成家人都冇用噶啦，成家人全部都更加成家人嗰啲嗰啲咩公司啊，一聽到你其實都預咗你係一啲唔誠實嘅企業啦，唔信得過嘅一啲人啦。咁其實我會唔會請你呢？跟住佢細佬孭住6間嘅嗰啲咩炸雞店嘅話，已經響咗朵啦，認得俾人點咗相啦，咁全部都應該真係收皮咯。真係豬狗族咯，我睇唔出任何可以翻身嘅機會咯。我以前都睇過佢節目嘅，佢都係 sell 一啲年輕嘅情侶嘅一啲生活日常，或者佢哋有一 part 節目就 keep 住會做嘅，就係互相整蠱對方咯。咁嗰陣佢哋可能都20零歲啦。咁你話嗰啲片係咪好有趣？咁可能都會有人覺得有趣嘅，咁但係你後生有活力啊嘛！你而家21歲拍到30零咁，拍咗10年同一樣嘢都唔可以再用得翻啦。咁除此之外，佢真係冇其他嘢係吸引到人嘅，都係 sell 呢個情侶嘅人設。而家冇啦，話滅咗啦。反而 Andy 而家好似話搬翻去佢嗰間好細嘅屋嗰度，都係點講呢？佢又唔係玩情侶檔嘅，佢係做一啲有少少重量級味道嘅生活日常咯，喺嗰間屋嗰度。但係嘉玲就唔可以做。但係我想問啊，Thomas，你有冇睇過啊 Andy 新嗰啲片？立過下，啱啱睇新聞立咗啲片段，就係佢匿埋間好細間屋嗰度煎牛扒咯。咁我自己又唔覺得好有趣，咁但係可能嗰啲 fans 會中意。呢個亦都係我嘅 concern 之一咯，就係雖然而家趁住輿論都仲係好火熱嘅時候，佢一口氣衝到去200萬嘅訂閱啦，但係其實呢一個咁嘅 channel 其實要點樣維繫落去咧？咁坦白講就係情侶過咗10年之後，都仲喺度玩 prank 玩咩啊？好 sweet 啊，點嗰啲，其實我都覺得係時候要有啲轉變咯。即係 Andy 雖然係呢一段時間可能好急速地得到好多流量，但係我都覺得其實佢都要思考下將來究竟嗰個嘅頻道除咗玩嗰啲咩過去嗰一套輕鬆得意嘅嘢之外，仲有啲乜嘢比較有價值嘅發展咁樣咯。其實好簡單嘅啫嘛，好簡單嘅。佢就做呢個追擊係網紅啦。其實你問我，佢個 X 嗰家人而家咪即係等於香港何生何太咁啫嘛。你每日出條片屌鳩佢就有人睇噶，最少玩到半年。哇！即係要一路喺度好似黃家強咁樣做，即係做呢個黃家駒代言人咁樣 KOL 咁樣，即係 OK，次次都要，即係要用個 X 個名嚟去延續自己啊！咁我會覺得 Andy 呢個人我都唔係啲乜嘢好貨色咯，即係即係如果你話同樣都係 YouTuber 咁樣，跟住之後。之前其實石蘭嗰一種嘅影片，我覺得佢可以跳出嚟咯，即係意思係，即係要做到好似石蘭呢一種咁嘅追擊影片，我覺得好有吉士，好好睇咯。但係我坦白講，我真係覺得重量級本身佢呢個頻道，即係咪真係咁好睇咧？即係可能係我品味同台灣人唔同啦，但係。即係你話我係咪其200個訂閱裏面嘅其中一個？我唔係咯，因為我有嘗試睇過 Andy 啲片，佢就算唔講，即係我覺得稍為有啲味道嘅就係佢最近兩段去追擊阿張家嗰段片咯，但係佢其他嗰啲片我都覺得唔係咁好睇咯。即係呢一個熱度可以維繫到幾耐，都要睇佢自己嘅做法咯。
即係我覺得有啲嘢你20零歲可以做，但係30幾歲再做嘅時候就唔係嗰回事咯。係佢都真係要揾啲新嘅方向。係啊，冇佢暫錯。時都係冇乜新招，都係揾條女咁同佢喺間屋嗰度，係咯，做啲日常嘢咯。所以睇下佢尾會點發展啦。係啊，我就冇乜想講噶啦，屌咪繼續食花生咯。呢排之前食完肥仔，呢排食佢或者食金秀賢啦，係嘛？金秀賢睇下佢點回應。呢排都係食呢啲花生噶啦。哇，大佬啊，嗰啲叫做呢啲娛樂嘅花生實在太過精彩啦！真係最近坦白講，一排一次過爆出嚟嘅喎，唔知係啊，總之唔知咩。單單都非常之震撼咯。即係上個禮拜先講完 Brian 老師啊嘛，今個禮拜就講 Andy 老師啦，幾忙。佢係去日本嘅 Brian 啫，但我唔知點解會叫佢做老師。唔係因為冇人叫佢 Brian 老師嘅，純粹係我口痕叫埋老師嘅，唔關事，冇人叫佢老師嘅，獎我。OK，阿 Brian 呢一樣嘢，其實我就即係我覺得，如果 Andy 呢一樣嘢，我都係需要有 noise 咯。但係 Brian 佢有 noise 係一個，即係我唔覺得應該要俾 noise 佢，因為你只要唔理佢，佢自己就會揾工噶啦。咪何生何太識嗰種咯。係啊，何生何大識嗰啲咯，咁即係你唔理佢，佢自然就會彈盡糧絕，跟住佢就會變翻一個比較好嘅情況咯，即係我哋想見嘅情況咯。一路追擊佢，只會係咁俾啲流量，佢又何必咧？咁上下啦，今日差唔多啦，係嘛？係咯，都係趁下流量講幾句啦。咁啊，唔知大家對於呢一個叫做重量級嘅事件有啲咩睇法咧？又或者之後可能又打翻我哋面，其實可能有啲好特殊嘅反轉都未定嘅，咁可能都我哋 keep 住 update，咁我哋遲啲實方會再繼續講落去啦。好，下次再見。拜拜。拜。